8月23號嘅早上10點25分，咁我哋嚟到呢個Jasper 嘅 Sky Tram 啊 ，Jasper 纜車站，仲有隻熊，以及攝影師。如果帶ABS spray 咧係要攞膠袋笠住，我哋冇帶咯，所以就相當安全。So back in the day, Jasper was a railroad settlement. Jasper 咧係一個鐵路城市嚟嘅，咁喺畫面左下角嗰個火車咧有成5公里長。But I haven't seen that one. It probably is, like I said, very strong westerly winds, like most of the sort of weather we get. 我幫大家翻譯做中文啦。眼前呢條河咧叫做 Athabasca River， 佢嘅起源咧就係哥倫比亞冰川啦。佢全長咧就1231公里嘅。Between British Columbia and Alberta and the Continental Divide. That mountain with the snow on it, still, that is Mount Robson. That is the tallest mountain in the Canadian Rockies. 導賞人講嘅 Mount Robson 咧就係眼前見到白色嗰個山峰仔啦，咁就係全個落基山脈最高嘅山峰啦，有成3954公尺。由於大霧咧，全年得10% 嘅時間左右可以見到佢嘅啫。緊上去 Whistler 嘅山頂，咁就高度而家係2200，咁啊攀200嘅啫，好快到，輕鬆嘅一段路程。見唔見到嗰白色燈燈？係 Mount Robson Canadian Rocky 最高嘅係，仲有雪嘅。嗰度就係呢一個板塊之間嘅 intersection。唔錯，咩板塊咧？應該係太平洋同埋北美啩。搭呢個 Jasper Sky Tram 上到 The Whistler 嘅頂咧，最高係2463米啦。咁個頂咧其實冇嘢好做嘅，都幾大風嘅，不過個景就相當靚啦，有時能見度非常之好。咁我哋影咗陣相之後咧，就落翻去營地嗰度開始第一日紮營啦。各位網友，大家好，我哋而家係 Whistler 營地，坐喺 pickup truck 後面，然後張軒車我哋去買柴。呢個位 credit 翻再牽手車真係幾好嘅，幾難拍佢都拍到。嚟到露營點？呢度係加斯帕無人者之家，我哋睇下呢度一邊頹垣敗瓦。你要拍左啲啊？好啦。靠左啲啊！靠左啲啦，算啦，因為你嗰邊都難攞嘢啊嘛。你個目的係呢邊，你易攞過嚟呢邊啊嘛。好嚟啦。Jasper 咧太陽光好好嘅，但係唔知係咪高海拔咧，嗰啲紫外線好勁，所以咧你哋一 set 圖咧就即刻整翻個天幕頂一頂先。哇，點啊！咁啊，頭先已經搭起咗呢個天幕，李家希嘅 Natural Hike， 黃色3人型，朱定明。Aurora 2人型，冇錯。Natural Hike 2人型，呢場係2人型。冇錯。俾大家後面嘅景色。好撚辛苦啊！讀唔成書就要劈柴。男人先嚟㗎，各位小朋友要俾心機讀書。冇錯。山長水遠走嚟加拿大劈柴。喺呢度露營咧，同香港露營感覺好唔同啦。雖然大家都係冇乜嘢做，但係嗰邊成日環境又舒服好多嘅。即係有雷阿奶喺度準備緊，飲下酒啊，燒下嘢食都幾過癮嘅。呢張咧就係 campground 嘅地圖啦，講嚟就喺呢個27號仔嘅營地。咁啊有廁所啦，有沖涼房啦，都有攞木柴嘅地方啦，咁啊幾正。各位觀眾啊，今日係24號啊，早上9點鐘左右，經歷過琴晚嘅寒冷。第一晚咧係凍到瞓唔到覺嘅，第二朝一早啦，我哋即刻去貨金買睡袋啊、成啊嗰啲。完全瞓唔到，醒咗幾廿次，隻腳凍到癲。有學到嘢。而家去行金字塔山。OK， 到。Pyramid Lake 咧喺 Jasper 鎮西北4.5公里，咁揸20分鐘、12分鐘就到㗎啦。念句走語你聽下。Abracadabra！我已經死撚咗。冇錯，呢個金字塔湖就係悶到呢個地步。咁我哋翻返去營地睇下景啦。大家見到個景好靚嘅，但係其實 Jasper 咧喺24年7月發生過大火，燒到25年嘅4月嘅。咁當局撲救咗之後咧，好彩我哋就喺呢段時間去啦。我哋可能會見到呢啲 moose 啊，大隻鹿。我哋呢日咧去咗馬林湖度睇嗰啲 moose 啊，大隻鹿啊。頭先係呢個 Moose Lake Loop 啊，衝破咗一個蚊陣啊，好多蚊。一隻 moose 都見唔到。冇錯，幾靚啊！冇錯，我哋滿心歡喜咧喺呢個 Moose Lake Loop 度揾 moose 啊，嗰啲大隻鹿咧係揾唔到嘅。
得一大紮蚊啦，同埋行前啲咧有隻松鼠仔。咁咧 Jasper 咧有松鼠啦，都有第二隻呢啲相似嘅動物咧，叫做鼠兔啊，英文名咧叫 Pika，P-I-K-A。咁啊都唔知影緊咩啦。不過正當我哋以為揾唔到嘅時候咧，行前啲咧就見到呢隻 moose 啦。咁咧有個國家公園嘅管理員咧就攞住支槍咧去睇住佢哋嘅，因為佢哋真係好危險嘅。唔好以為佢哋好可愛啊，其實佢哋仲勁過啲紅人嘅。回前嘅景色咧都好靚啊！我哋去咗 Medicine Lake 咧就睇湖啊，係冇錯，都係睇湖啊。喂，隔離二人組完美放棄咗嗰個帳篷啊！都日落。雞髀 ASMR。早晨啊，今日係8月26號早上11點26分，咁咧就會出發去呢個班夫小鎮啦。中途喺冰原停一停先，跟住就會接力去埋剩餘嘅路程。揸車途中呢，有個景點仔咧叫做 Athabasca Falls 啊，一個小瀑布啦，高度咧就24米嘅，水量平均60公尺 per sec。我哋而家喺 Athabasca Falls 啊，啲水係咁湧過嚟，超大啊！成條 Icefield Parkway 咧都相當之靚嘅，咁啊成個 road trip 就係咁樣噶啦，露下營啊，揸下車啊，食下嘢啊，睇下冰啊，咁樣一日。8月26號晚上9點07分，嚟到班夫嘅一個營地啊，個名叫做 Tunnel Mountain。同 Jasper 有啲唔同啦，多咗啲蚊啦，跟住多咗啲樹啦，見到好多樹。今晚睇星可能爭啲。係咁。8月27號早上8點10分，整緊早上嘅嘢食啦。有莊阿軒推天香腸啦，水嚟嘅，跟住有咖啡啦，煲緊水，漂亮嘅陽光啦。我哋而家要進入呢個 Johnston Canyon。Johnston Canyon 咧係一條小小嘅健行路線啦，主要有3個景點嘅。第一就係 Lower Falls 下瀑布，Upper Falls 上瀑布，同埋 Inkpot 彩色池。2.4 Upper。好啦，我哋最後都係 Inkpot。好 ，Let's go。要讚一讚加拿大咧喺無障礙設施方面係做得非常之好。如果我哋淨係去 Lower Falls 下瀑布咧，頭個 K 幾咧其實係完全鋪得非常之好嘅。輪椅啊、推車仔啊、BB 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第一個景點啊，下瀑布。咁呢個瀑布咧，頭先個解説咧就話佢不斷會 move upstream 嘅，即係不斷向後退。因為呢個石會衝擊佢上面嗰陣，啲水會衝擊上面嗰陣石，跟住就會一路咁樣向後退，之後退。因為好多人排隊去嗰個窿仔度影呢個瀑布。我哋唔入去啦。刨開晒喎，你睇下，好快手喎做得。各位觀眾，我哋嚟到 Upper Falls， 未見到個 fall， 唔知邊度 fall。Upper Falls 上面望落去，有個台喺度，跟住沿住啲徑行上嚟，好好行嘅，唔斜。呢一個上瀑布呢，瀑布高度呢去到30米嘅，咁水量呢大概係15至到20立方公尺每秒啦。我都係問 AI 嘅啫，佢嘅水源呢就喺最高啦，有條河仔叫做 Johnston Creek 啊。咁啊陣間上去會見到噶啦。現場呢係都幾鬼嘈下嘅。你行前啦，唔係行嗰邊啊！影啲過場畫面。各位網友，而家我哋行咗8.27公里，2小時38分鐘嚟到 Inkpot 嘅領域。見到啲湖水都係藍色、綠色嘅，咁啊 total 有5隻，水溫咧全年大概4度左右啊。呢個係行山嘅莊軒啦。我哋而家落去睇下佢啲湖水先。呢個 Inkpot 咧個顏色係綠綠地同藍藍地嘅，原因咧就係有啲地下嘅礦物質啦、啲藻類啦咁去折射，同埋咧佢啲泉水咧喺下面湧上嚟嘅，好有趣。呢個就係 Springport 最特別嘅地方，佢水喺下面上嚟㗎，有啲部落嗰度，大家見唔見到？好有趣。跟住佢呢度上咗嚟之後咧，就一路沿住呢度，一路去隔離，去呢啲地方一路再散落去。哇！呢度都係泉眼喎，有個泉眼嗰度都。
呢個都係全顏啊，各位網友。跟住就同大家睇下嗰條 Johnston 河仔啦 ，Johnston Creek 嘅，涼涼地幾舒服嘅，啲水聲都幾好瞓。咁睇完就落翻山啦。每日就係呢啲簡樸無華嘅生活，淨係生活嘅啫，冇其他嘢先諗。真係淨係生活，就係諗點樣生活咯，同埋勞動咯。其實勞動係最好嘅藥。出面好大雨啊！再牽究緊係部相機啊！我哋個營睇唔睇定到咧？個火都仲未熄喎，幾勁！好，閂下窗先。而家行 Lake Helen 咁樣6公里，455蚊星。今日行呢個 Helen Lake 咧，佢嗰個本體 Helen Lake 咧就冇乜嘢好睇嘅，最好睇咧係嘅沿路嗰啲山啊、草啊、有啲花啊、河流啊，係相當之宏偉。再對面嗰啲大石山啊，咁所以咧大家唔使等嗰個湖嗰個本體啦，冇乜嘢好睇嘅就係個湖。非常漂亮，非常漂亮啊！俾大家睇，呢度插少少環境 shot 俾大家睇。咩叫環境 shot？即係啱先影嗰啲啊，環境嗰啲 shot。環境 shot，超靚。環境 shot，啲大風吹得好行。再俾前面大家睇下。呢個就係個 Helen Lake 啦，係靚嘅，但係味道好靚咯。同埋佢後邊都有啲路可以行嘅，但係我哋就冇啦，沿路翻返轉頭。各位網友啊，而家翻到嚟營地，咁就6點32分啦，好大雨啊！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啊？哇！整咗個帳翻嚟，超大風大雨啊！好彩即刻開咗個火，我哋唔使驚。我哋啲營都防水嘅，應該安全嘅。唔知煮唔煮到飯，陣間再報告。拜拜。OK。有粒就快粒。邊度？請救！我拎錘仔俾你，錘仔。幫我攞住相機。我有下先。各位網友，我哋捱過咗呢個暴風雨，而家錄緊意粉，食緊燒雞，飲啤酒，好正。整燒雞，好正。而家未算。燒雞 Tabasco 啊，好正啊！一流啊！仲有呢個藍冰，加拿大藍冰，唔知英文係咩是但啦，加拿大藍冰。但好飲好多。好飲，非常好飲。好飲。今日係8月29日早上嘅9點52，最後一日露營啦，所以最後一日啦。Mark the end of this 奇妙嘅旅程。但係大家再睇一睇呢個營地就離開啦，我哋食嘢台啦，爐火啦，爐火純青嘅爐火啦，有我哋嘅乾野嘅區域啦，跟住我哋自己各自嘅營啦。預備瞓覺。聽到啊！其實我哋係可以一齊係唔需要嘅。哇！長路漫漫是如何走過，寧願讓樂極忘形的我，離時代遠遠沒人間煙火，毫無代價唱最幸福的歌。都係呢個太陽，一個日落。都係呢條河，係啊，都係都係3條友，都係3條。都係食呢啲咁嘅嘢。2個禮拜後識起貨。冇錯，食咗，有緣再見，拜拜。讓我信自己的真理，讓我有個永遠假期，讓我喝誰也可嬉戲，從今天開始。